大家好，歡迎返嚟 Cantonese is so easy。今日我想同你哋講一啲超級簡單，但係用得最多嘅廣東話自我介紹句子。首先，我想你同我講一次一個最基本嘅句子，我係。例如，我可以講我係 Anna。你可以講你嘅名，好簡單。如果你想正式少少，你可以講我叫。好啦，試下講我叫，慢慢講，唔使急。而家我哋再加一句，我係人。例如，我係越南人，我係美國人，我係香港人。好啦，輪到你講。你係邊度人啦？深呼吸，講出嚟啦。而家到年齡啦，有時候喺新朋友面前講歲數會有啲害羞，但係唔緊要，我哋係練習。廣東話講歲數好簡單，我歲。例如我25歲，試下填你自己嘅歲數。再嚟一個日常用得最多嘅句子，我住喺例如我住喺胡志明市，我住喺香港，我住喺東京。而家你講一次你住喺邊度？唔使緊張，你講慢慢講都得。最後嚟到我最鍾意同你哋講嘅句子，我鍾意呢句可以講興趣、食物、活動、地方，乜嘢都得。例如我鍾意學廣東話，我鍾意食點心，我鍾意旅行。好啦，而家我想你將晒啱啱學嘅所有句子全部串埋一齊，講一段屬於你自己嘅自我介紹。例如，我講一次示範俾你聽。我係 Anna， 我叫 Anna， 我係越南人，我住喺胡志明市，我25歲，我鍾意學廣東話。而家到你啦，深呼吸，慢慢講，大聲講。如果你想練讀多幾次，你可以重複播呢段影片，同我一齊講。廣東話其實真係好簡單，最緊要係你肯講。同我講多一次啦，廣東話好容易㗎。好啦，今日嘅內容到呢度，記住訂閱、like 同 share 啊！我哋下次再見啦。